你有冇試過連撐起眼皮嘅力都覺得好攰？你好想用力，但你嘅身體就好似一粒漏緊電嘅電池咁樣，將你同個世界隔離咗。嗰種攰唔係瞓醒一覺就會好，而係大腦俾咗信號你，但身體就好似斷咗線嘅木偶咁。Hello Michelle，Hello 杏兒，係啊，好開心可以見到你哋。我知道你哋都患咗重症肌無力症啦。你哋當初係點樣去發現呢一個病，同埋幾時開始㗎？1999年嗰陣去街玩啊，夜晚黑咁翻屋企嘅途中咧，朋友就話：你隻眼做咩跌晒，即係個眼皮耷晒落嚟。咁到第二朝瞓醒啦，行翻公司嗰陣就一路覺得個頭好唔舒服，個面又痹，咁啊嗱臨去急症室咯。咁入咗醫院6日都未 check 到呢個病嘅。之後到最記得過年啦，2月個心跳好急啊，個人呼吸又好速啊，咁啊又入翻去。咁啊入咗去12日，有個醫生埋嚟同我打支針，咁啊隻眼就開翻，咁先確定係呢個重症肌無力症。咁 Michelle，我係2011年發現嘅，咁我當時咧係個眼皮跌咗落去咯，初頭以為咧係長戴隱形眼鏡啦，令到隻眼皮啊角膜刮損咗。咁其實我都有睇醫生啊，佢就話我眼生咗粒瘡，佢俾咗啲消炎藥我食，但係我又覺得好似好咗啲喎，但係食完啲藥都係咁樣。跟住醫生問我攞張相嚟睇啦，我就俾咗張身份證上去睇，佢睇完之後會話：咦，唔係喎，你隻眼好大嘅喎，其實係點解會咁樣嘅？我懷疑你係重症肌無力症喎，咁講係啦。咁我不如轉介你去睇個內科醫生咯。咁醫生一睇到我封轉介信，佢就好酷，佢冇出聲。跟住我就同醫生講：你冇嚇我喎。跟住佢話：我係諗緊點樣幫你醫咯，因為我執業咗30幾年咧，我第四個，係啊。咁佢就叫我你驗血啦。咁個幾禮拜之後就證實咗啦。咁喺呢段過程裏邊有冇啲乜嘢因為重症肌無力症而好影響到你嘅生活啊、日常咁樣咯？我係會有重影啦，咁好多時我係會撞到啲嘢嘅，因為我睇到張台，我係見到有2個嘢，我都唔知邊一張係真，邊一張係假。好多時我成身都會撞瘀咗啊！我試過係食嘢啦，咁吞唔到，咁係卡住咗入去咯，咁自己又挫極都挫唔翻出嚟嘅，因為冇力喎。屋企人幫我 call 白車，我媽咪又唔識點樣講啊，佢就同人哋講話屋企有個女仔續親，白車咧係隔咗成20分鐘先至嚟到咯。咁上到嚟個救護員都同我講，佢血氧得翻88喎，我遲2-3分鐘嚟，佢真係已經玩完㗎啦。咁入到急症室，個醫生同我講句嘢，我都未聽完，我已經冇晒知覺啦。我醒翻係隔咗2日，係啊，跟住就喺 ICU 嗰度咯。係啊，杏兒啊，咁對你個生活上有啲咩影響咧？影響我直頭成個人生都改變晒。咁樣咧，完全即刻停咗啦！翻工睇電腦又唔得，睇雜誌又唔得，書又唔得，即係對眼已經廢咗噶啦！食嘢又吞唔到，咬唔到嘅。咁呢段過程裏邊係咪都有做一啲去幫助到呢個病嘅一啲 training 啊？有冇？有噶，自己要即係運動咯。但係初頭真係完全喐唔到。你係靠1步2步，逐漸咁加上去咯。你一定要喐，靠自己流動自己身體啲血脈。但我知道你哋有做學編織嘅喎，有啲小手作嘅係嘛？我都有做係嘛？但係都係算一個好少少嘅復康活動係咪？對你哋嘅即係可以用翻手腳，手指靈活啲。係啦。咁即係我哋可以跟你學嘢。係啊，我哋2個都未試過。我見你咁有信心，我哋就跟你學嘢㗎咯喎。好啊，貓編織嘢啦。你帶路啊！你要帶路啊！今日好開心咧，請到編織導師阿花啦，同埋有 Doctor Lau 同我哋一齊玩呢個編織遊戲喎，仲有2個輔助老師，冇錯啦，同我哋一齊玩。咁我哋開始咯，好唔好啊？好啊，好，大家揸起支針啦。我就10幾年冇揸過針啦。醫生都係第一次嘅。醫生第一次係嘛？阿呢咧，阿呢之前有織過嘛？有啊，有細個係咯，細個嘅時候。一針一線雖然吃力，但呢班病友每個月都堅持翻嚟編織。佢哋希望將成品捐俾有需要嘅人，用自己微弱嘅力量去照亮更遠嘅地方。重症肌無力症呢個病就好似一幅牆咁，令到佢哋連好似正常人最簡單嘅發力都變得好唔容易。但當我哋放慢腳步，俾啲耐性佢哋，
就會睇到力量雖然微弱，但都可以幻化成無比強大。Dr. Lau，乜嘢係重症肌無力症啦？同埋點解會有呢個病嘅？重症肌無力症或者另一個簡稱係重肌無力症啦，都係一個腦神經科嘅疾病嚟嘅。咁主要都係因為我哋嘅免疫系統失調，身體製造咗一啲唔健康嘅抗體，會影響我哋神經線同埋肌肉嗰個傳送，導致嘅一個疾病嚟嘅。我諗全香港大約有1000至1500個患者啦，所以都屬於一個比較罕見啲嘅疾病。咁係先天啦，定係後天引發多嘅？其實絕大部分咧，超過90%嘅都係一啲後天嘅情況嚟嘅。但係咁樣聽應該係冇乜預防方法啦。咁有冇病徵咧？有冇先兆咧？咁樣確實就真係冇乜特別預防嘅方案嘅。不過好多時嘅患者咧，佢初期嘅時候嘅病徵咧，就絕大部分都係影響眼睛先嘅。佢哋會出現譬如眼皮會耷啦，擘唔大隻眼啦，睇嘅時候會分開，即係開始有重影咁嘅情況啦。咁另一組常見嘅肌肉就係手同腳啦。咁可能患者會發現即係啲肌肉會唔夠力嘅。咁但係比較擔心啲嘅病徵就係影響到即係比較中間啲嘅肌肉啦，包括即係講嘢啦、吞咽啦同埋呼吸。咁重症肌無力症有冇得醫？點樣醫呢？嗱，咁我哋通常都係針對翻個免疫系統去設計嘅治療啦。咁籠統啲講就分開急性嘅治療同埋一啲慢性嘅治療啦。咁當個患者如果出現好嚴重嘅病徵嘅時候，譬如即係呼吸啊、吞咽啊或者手腳完全冇力嘅話咧，我哋就要考慮一啲急啲嘅治療啦。傳統嘅一線治療都係用類固醇或者一啲抗排斥嘅藥物。咁但係亦都有啲急症嘅病人，我哋要考慮譬如用到一啲注射嘅球蛋白啊，甚至係換血漿，即係換血清嘅一個治療咯。咁呢啲就屬於急性嘅治療啦。咁當個病情比較穩定啲嘅話咧，我哋就要慢慢調理翻個免疫系統啦，希望佢減少製造嗰啲不良嘅抗體。咁就要用即係譬如口服嘅類固醇啊、抗排斥藥啊，或者一啲生物製劑類嘅藥物咯。多謝Dr. Lau，多謝分享，多謝你。多謝。今日同阿杏賢同 Michelle 相處咗一日啦。雖然當初佢哋知道自己有重症肌無力症嘅嗰刻，其實都係好突然，但係咧經歷咗，因為都已經係一段時間啦，亦都睇到佢哋已經係習慣咗去同佢自己嘅病去相處。重點係佢哋冇放棄咯，即係譬如我見阿杏賢佢會講話，一定要自己做運動，一定要自己努力，你要 keep 住喐。咁呢一樣唔放棄嘅精神嘅狀態，而導致到佢而家由原本好僵硬啊，原本佢好易耷啊，佢都而家變咗，譬如隻眼啊冇咗重影啊。咁呢個係真係好靠佢自己嘅意志力同埋堅持係做到嘅嘢，所以咧我係好佩服佢哋嘅。同佢哋嘅相處咧，另外仲有一個好特別嘅感受嘅，就係頭先裏邊嘅對話裏邊知道啦，佢哋即係自己本身要面對一啲生活上嘅困難，一啲嘅生活上嘅問題啦。同一時間咧，其實佢哋仲有一個心咧，仲有一個餘力咧去諗，就係點樣去幫助身邊嘅人。即係話佢哋會咧就積好咗啲嘢咧，唔係諗住自己用嘅，係一心一意咧諗住去送俾身邊有需要嘅人。呢份心意咧就更加令我覺得好溫暖啊！呢方面咧令我好感動嘅。只要社會能夠多一份嘅了解同埋體諒，減少誤解，我相信大家可以用更加多嘅愛去燃亮呢一班患者嘅生活。作為一個病人咧，最緊要係聽醫生話咯，對自己有信心，自強不息，自己心態要好好，咁一定會好返嘅。我覺得患咗病咁耐啦，除咗學習點樣要積極醫治之外，仲要學習同個病點樣去共存咯。重症肌無力症，明日中看見力量。